即係煮埋啲嘢冇人食，嘥咗佢先啊！我都行先啊，媽咪爺爺，我都要趕住翻工啊！拜拜。哎呀，老爺，我約咗陳太飲茶，我都唔食啦，你食啊，你慢慢食啊，我要化妝啊。喂，你今晚唱得幾好喎，秘密練兵咧。練過下咁啦，唔知道今晚上演啦，咁都會冇理由話唔準備下嘅。不過啲評判你話點評嘅咧？有咩理由將個獎俾可伯㗎？佢做手又生硬，唱嘢又走音。如果我係評判咧，個獎一定俾你。冇所謂啦，大家自就玩下啫。其實嗰個獎啊，仲話去咩七星岩旅遊喎，我都去過啦，唔使恨。如果佢話去世界之窗咧，我就中意喎。啊，你好似乜嘢都冇乜所謂咁嘅喎嚇。冇所謂啦。喂，係啦，今晚你做大戲咁大件事咧，點解阿輝同阿麗唔嚟捧場嘅啫嚇？後生仔各有各忙，叫佢嚟啊艱難啲嘅。唉，後生仔世界嘛。原來你唔係大方，你呢種叫冇性格㗎。點忙法啫？日忙夜忙啊，都要揾時間陪老人家㗎嘛，一味扮繁忙就得㗎咯喎。咁佢哋又唔係扮繁忙嘅。你咁肯定？算啦，老人家咧好易俾人講得左掟嘅。如果你話囉嗦啲啊，更加乞人憎添啊！乞人憎啊，都好過當我哋唔存在啊嘛，人善被人蝦㗎。阿龍啊，嚟緊大街口咋？喂點啊？喂，咪行啊！撞親人講對唔住啊！算啦。咩算啫？哎，你仲行喎？喂，你咪行啊！撞到人有冇講對唔住啊？喂，阿嬸，家真係佢撞到我喎，仲要我同佢講對唔住，有冇搞錯啊？你有冇搞錯啊？咁樣同老人家講嘢嘅咩？嗱，我話你知嚇，撞到人要講對唔住，對老人家有禮貌。你阿媽冇教你嘅咩？嗱，我同你講啊，你唔可以咁嘅態度啊，唔係我報警，我揾人拉你啊！你講啊，講啊！對唔住，阿嬸。咁就差唔多。哇，你係得嘅。使乜講啊？俗語有話啊嘛，人善被人欺啊！有時對呢啲人咧就要惡下嘅。話就咁話嘅，不過一家人你要和睦相處。同舟共濟，相親相愛，係咪啊？我服你啊！惡啲咁多得唔得啊？我又唔知點惡啊！我又唔識點惡啊嘛。喂，你講嘢可唔可以掟個彎呢？乜嘢啊？你唔去睇老爺做大戲，你都唔好話去揾真銀啊，又話眼瞓啊，咁咦咁佢聽落好隱耳噶嘛。不嬲講嘢係咁噶啦，點會硬耳咧？咁你都揾啲好啲嘅藉口啦。你講咩藉口啊？咁我咪話睇陳太個仔個肚臍生瘡咯。哇！你離唔離譜啲啊？睇人哋個瘡都唔睇老豆做大戲。喂，佢反應好好喎，佢聽落好舒服啊。啊？陣間佢翻嚟啊，你講翻啲好聽嘅説話啦，知唔知啊？嚇！知就知啦，氹翻佢啊嘛。識咗。喂，我係。哦，好，我馬上攞嚟。做乜事啊？唉，個客咯，要攞翻盒錄影帶喎。咦？我俾帶擺喺度㗎，攞咗邊啊？你唔好睇住我啊！我冇掂過嚇。我明明擺喺度嘅喎。老爺手尾好好嘅喎，一向都。嚇？唔係啊嘛？唔通老豆佢？唉，老豆你翻嚟啱啦。咩事啊？你見唔見我盒錄影帶啊？哦，唔係真係房度。唉，你做咩同我擺喺房咧？我就見你思維弊，咁咪等翻入房度歸一齊整啲啦。老豆，個盒咧？我擺嘅時候都冇盒嘅喎。唉，我擺啲嘢喺度，你唔好同我周圍擺得㗎，我攞起上嚟翹起手。唉，你就咁。等等，我趕時間啊！阿姑婆，我出嚟先。姑媽，我斟啲嘢俾你飲。嗯。唉，真係服你啊！人版嚟嘅，咁都唔發火，咩仔女啫？咁話老豆都有嘅。係和平共處啊，相親相愛，同舟共濟啊嘛。飲啦，你飲啦你。深茶啱唔啱？我條氣冇乜事，都唔使飲㗎啦，俾你老爺飲。哇！我攞咗世界之窗嘅旅遊資料啦，你睇啱唔啱？哇！我以為你講笑咋，乜講真㗎？真㗎，我真係好想見識下，旅遊下都好嘛。哦，不過呢樣嘢唔啱我啊，行餐死啊！呢啲旅行我冇興趣啦。喂，叫阿輝同阿麗陪你啊嘛。我都會睇下佢哋得唔得閒嘅。睇咩啫？陪老人家天公地道㗎，得唔得閒都要陪㗎啦。嗱，你同佢講清楚，如果唔肯嘅咧，我出馬。唔使麻煩你啦，姑婆。唔麻煩，有咩事我幫得手，我實幫㗎嘛。麻咩煩啫？誒，喂，夠鐘飲茶㗎啦喎，你行得未啊？啊係喎，喂，一隻二隻馬騮啊，夠鐘飲茶㗎啦。喂，起身換衫飲茶喂，鳳妹，喂我講嘢聽唔聽到㗎？姑婆同媽仔揾佢先咯，好薯薯。姑婆，我打埋一鋪 OK 㗎啦。唔好意思啊，阿金仲未起身啊。搞錯
話叫老人家去霸定位等你哋啊！你過唔過分啲啊？當我工人啊而家？父妹啊，即刻換衫，去咩廁所啊？嚟啊，熄機，唔准打！叫個大羅金啊，即刻起身啊，飲茶。哦，離晒譜嘅一隻二隻都硬係。姑婆，你真係使得喎！有時啲招咧就係萬事萬靈嘅。喂，錢伯點啊？咩事啊？我特登過嚟話借時候，其實咧想睇下你點叫佢陪你去旅行。誒，旅行咧橫掂都跟旅行團嘅，唔會蕩失路㗎，唔使陪嘅。你不過話法啦，老人家出門啊嘛，萬一打個乞嗤咁點算啊？你要立場堅定，喝下佢哋先唔敢唔理你噶嘛。唔使啦啩？梗係要啦，你要惡啲先得㗎。嗱，你做俾我睇下，一陣間你點叫佢帶你去旅行？我下個禮拜咧想去旅行，你哋得閒陪我去啦。切，而家叫你乞米咩咁嘅樣，做一次俾你睇啦。睇住啦，我下個禮拜準備去旅行啊，你哋要請假陪我去。如果佢哋多多聲氣，你又要咁咯喎。唔准咁多聲氣啊！陪老人家天經地義噶嘛，我休息下唔得嘅咩？你哋一於要陪，冇得傾，咁先得㗎，知唔知啊？做俾我睇，睇得唔得？我下個禮拜要去旅行，你哋一於陪我。惡啲威嚴啲啊，惡啲啦！我下個禮拜要去旅行，你哋一於陪我去。啱啦，就係呢個樣，唔好變啊，唔好變啊！你出到去就係呢個樣。姑媽嚇，你攞咗豉油啊？我用完就拎翻俾你㗎啦嚇。咁你食飯先走啊！唔使啦，唔使啦。食飯啦，爺。嚟食飯啊，老豆！嚟食飯。食飯老爺。誒，啲雞蛋有骨嘅點解？哎呀，爺爺點解啲菜條長條短嘅？有骨就唔好食啦，條長條短就等得快啲啦。哇，使唔使咁惡啊，老豆？我哋食飯嗰時講下笑啫嘛，個個都知你煮嘅嘢非常之好味㗎啦。係啊，老爺，我點煮咧我都冇你煮得咁好味嘅。爺爺食隻雞髀啦。係啊，爸爸食啲蛋魚啦。脷扒好靚啊，炸得。菜啊，魚啊，仲有。但係我下個禮拜下個禮拜做咩？下個禮拜。做咩？你啃親啊？頭先。下個禮拜下個禮拜咩啊？下個禮拜。我冇嘢講啦，我翻嚟去。你做咩咧？抽筋。就唔食飯先。咦，姑婆未走㗎你？唔遮啊！俾翻啲豉油你啊！知唔知你當你老大係咩啊？當佢係啤牌咁洗死人嚟㗎！唔係啊，頭先我哋對佢好好㗎。我唔係講頭先，我講你平時，你簡直當佢係工人咁洗啊！洗完仲要鬧，佢好慘㗎嘛！哇，姑媽你唔好咁講啦，講到我哋好似好衰咁樣。我哋唔係好衰啫係嘛？咁依家有咩補救方法啦？咁啊睇下你哋識唔識做啦！佢想去世界之窗旅行啊！世界之窗。我哋兩個係咪好衰先？平時你對老爺嘅語氣係重咗啲嘅。不過你夠揾藉口唔陪佢啦。有食口好過冇食口啊！你哋唔好拗住啦，不如試下諗一啲有建設性嘅嘢氹翻爺爺先啦。不過旅行社有冇晒額嘅嘞喎？我唔明點解咁多人去旅行係都要去呢個世界之窗嘅？呢間話仲有3個位噃。咩3個有咩用啊？爸爸唔去啊？我哋呢度求其一個人唔去，俾爺爺去咪得咯。啊，都好啊。即係你兩父女同爺爺去。或者你兩母女同爸爸去。又或者你哋兩公婆同爺爺去。啊，講真啊，下禮拜4係咪個個得閒啊？哎呀，咁急咧，我唔知請唔請一次假添啊！我冇所謂啊，不過我覺得價錢貴咗啲。唔使驚喎，我做老公嘅一定招住你。謝謝，嗯。多謝老公。不過我要推晒啲客先去到。咁咪即係未當好晒啲時間。咁你又忙，佢又忙，唔該老爺都好啦。咁冇計啦。咁我哋都係暫時唔好話俾爺爺聽住啦。啊，不如我哋夾啱晒時間，旅行社出晒飛先話佢知，等佢有個驚喜。一於咁啊！姑婆啊，佢哋冇乜表示啊。喂，有冇搞錯啊？我已經先人指路，話到明你要去旅行㗎咯噃。或者佢哋搞緊嘅。姑婆等下。喂，唔該你毛德輝先生啊。哦，佢唔喺度喎，可唔可以講低呢？我係旅行社打嚟㗎，佢喺我哋嗰度訂嗰3個去世界之窗嘅位咧，已經準備好啦，叫佢盡快上嚟加埋啲尾數啊。3個位，唔係4個咩？
係啊，3個啊，拜拜。有冇搞錯啊？得3個位，實冇預我啦。姑婆。喂，邊鬼個啊？旅行社啊，佢話佢哋去旅行，好似冇預我啊。咩話？咁都得？旅行社打嚟咧，佢話得3個位，咁啊橫數掂數都實冇我份啦。哎呀，俾人恰到上眼眉啦！你都唔識興，我唔該你啊！你威翻下啦，俾啲火氣自己啦，唔係你冇定企㗎啦。點樣威啫？你睇你個樣啊，一味係咁淋節節咁啊，夠死啊真係！我個樣係生成咁啊嘛。生成咁都可以變㗎嘛？你可以變得惡一啲，變到曉鬧人，變到曉打人，明唔明啊？或者我個樣係善良咧？善良？我睇過。你唔係善良啊，你係戇居啊！咁與生俱來啊嘛，個樣係可以變㗎，人哋容都有得整啊嘛，性格點解唔可以變啫？咁你想唔想變啊？想唔想威啲？想，不過整容啊無謂啦。唔使，我可以帶你去一個地方嘅。係？唔係整容啊嘛？唔係整容，你去完個地方咧，個人簡直會噴火啊！跟我嚟行啦，唔該。食啦，加辣嘅咖喱麵啊！哇！食咗會唔會甩頭髮啊？鬧到佢哋甩頭髮啊！真啊，你食咗啊，全身都會噴火啊！唔犀利。哎呀，嗱聲啦，食啦，食咗啲威嚴飆晒出嚟㗎啦！條脷好似俾火燒咁啊！咁啊啱㗎啦！你要將俾火燒嘅感覺咧吞落個肚裏邊，等啲腸好似俾火燒，個胃好似俾火燒，你個心肝好似……得啦，我而家食緊嘢啊！哇！我而家咁樣擠到啲心火出嚟未啊？梗係未啦，啲眼淚擠咗出嚟。嚇！同你加多啲胡椒粉，倒埋啲辣椒油啊、指天椒啦、辣椒醬啊，你會勁上加勁，將裏邊啲火咧輕輕冚冚發晒出嚟㗎。睇你個樣咧，差唔多到訂啦喎，係嘛？嗱，如果你認為唔夠咧，可以叫多碗加辣嘅喎。唔使啊，咁你而家個心咧係咪即係好興想鬧人咧？咁就得啦。你翻到去咧，可以威俾佢哋睇下嚇。準備出發，做咩？你唔想出發啦？哦，你想喺度示範點鬧人係咪啊？咁好啦，你鬧2句聽下。出唔到聲啊？你點我？爸爸，你咁大個人都唔識照顧自己嘅。老爺啊，你又會搞到失聲咁唔小心㗎？豈有此理！兩個又喺度嘰嘰格格，唔得。學姑婆話齋，要表態，要壓住佢哋。爺爺啊，飲咗啖藥水先至慢慢講啦。乖。個孫女又幾好喎，真係暖在心頭。老爺有條藥好入房瞓一陣咯喎。又嚟啦！吱吱喳喳，又唔知餓我啲咩。老爺，我煲咗啲龍脷葉俾你飲啊，可以開聲㗎。不過咧，你唔好撈埋其他藥一齊飲喎，如果唔係撞㗎啦嚇。弊，怪錯好人添。等我仲咁樣諗佢添，原來個新抱都咁錫我嘅。你個樣好似好悶咁樣，做咩攬埋住啊？最衰都係呢隻仔，又唔知講啲咩硬心硬肺嘅説話啦。翻開啦！你買咗2盒你最中意嘅粵曲啊！如果你悶咧，你聽咧就冇悶嘅。點解我次次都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呢？唔通啲咖喱真係咁犀利？下下都想鬧人嘅？咁好彩咋？好彩我失咗聲，如果唔係鬧錯人添啊！爸，你做咩啊？其實屋企人對我都幾好啊，好關心我啊！我做老人家嘅真係要識做，唔應該咁多聲氣。你做咩眼定定啊？聽唔到嘢啊？哎呀，弊啦，爸個反應有問題啊！我諗爺爺唔止失聲，失埋相添啊！哎呀，唔好嚇我啊！
唉，不如你入房聽下錄音帶嗰個啦，爸爸。係啊，老爺，你飲啲龍脷葉咧就冇事噶啦。飲完煲中藥咧，我幫你揼骨得。係啊，我幫你撩下耳仔啊。老爺。姨丈，係，早晨，早晨。哇，做咩一袋二袋咁啊？去旅行啊？梗啦，嘥些少時間，嘥些少錢出埠吹下風嘅。哇，姨丈，你嘥些少食出嚟吹風，還嫌錢多添啊？唔得啊！冇咁口衰啦，我哋去世界之窗啊！旅行係啊，1、2、3個旅行袋啫喎，3個人去啊？係得啦，得3個位啫。早晨，姑婆。早晨，姑婆。大逆不道啊！特別你哋啊！犬伯養到你哋一隻肥屍大隻，而家有毛有翼，想賣甩佢，哇！你哋仲係人嚟嘅嚇？喂，姑媽，我哋有咩對老爺唔好啊？你咁鬧我哋喎？梗係唔好啦！平時當佢咕喱咁使，煮飯、洗衫、買餸，乜嘢都係佢。咁而家旅行啊，竟然唔帶佢飛咗去，哈！你哋真係離晒譜啊嚇！唔係啊。喂，老豆。犬伯，正話同你出咗口氣。出咩氣啊？佢哋旅行啊，原來唔帶你啊，抵唔抵鬧啊？你話啦？我唔係，阿麗、阿輝啊，同我一齊去㗎。阿晴晴咧就幫我攞個篋翻嚟，呢個係咪？咁晴晴你唔啱啦！你估讀得書都好巴閉啊？點解唔陪個阿爺去旅行啊嚇？唔係啊，個團得3個位，咁咪我唔去咯。咁你哋又唔啱啫！3個位帶老人家去早啲出聲啊嘛！成個禮拜佢囉囉攣，做咩唔講嘅啫？你哋嚇？我哋未夾啱時間啊嘛。咩要夾啱時間咩？同老人家要夾時間㗎。姑婆啊！姑咩婆啊！我而家鬧緊佢，你咪出聲啦！姑婆咁嘅。輝啊！特別你啊！我平時粗聲粗氣啊！姑婆啊，唔好再嘈啦！點解我突然間咁惡㗎？哦，我想話俾你知咧，我好肚餓啦，食得早餐未啊咁啫嘛。有乜牛奶飲啊？晚夜個上海婆鬧我係都唔認錯，成日吱吱喳喳巴巴閉閉，總之俾佢鬧係傻，成晚鬧我係都唔認錯，要認真嚟罵過，佢吱吱喳喳巴巴閉閉係咁狂鬧我，成晚狂嗌狂叫，同佢要鬧到癲，唔認，承認有罪過。成晚狂嗌狂叫，同佢要鬧到癲，唔認，同佢要鬧過。琴晚夜個上海婆鬧我係都唔認錯，成日吱吱喳喳巴巴閉閉，總之俾佢鬧係傻。成晚鬧我係都唔認錯，要認真嚟罵過。個上海婆鬧我係都唔認錯。都係我唔啱嘅，喺你隔離煽風點火。我都唔啱嘅，學你話齋，我人啊林節節，好易俾人蝦啊嘛。我惡死人燈咁啊，夠唔啱啦！屋企細路見親我都走啦。我夠唔啱啦，有時俾人激格一番都唔出得聲，有時反為自己谷氣。咁激格你啫，唔係激格我啊嘛，咁又關我咩事咧？都係我唔啱。你好心幫我啫，你冇唔啱。我唔啱啊！我唔啱嘅，你幫我啊嘛。都話我唔啱咯。我唔啱啊！好啦，俾晒你唔啱啦，得未啊？姑婆畢竟都係姑婆，犬伯啊，始終都係犬伯咯。